專業嘅果然唔同啊，爆晒汁咁嘅喎，勁喎！哦，大雞髀，勁啊！哇，跟住咧，放喺度，之後整。哇，好多醬汁啊，流晒出嚟。唔知我哋食唔食得晒喎？燒雞髀超級脆，燒雞嘅皮超級脆，爆汁。咁佢都算肥啊，老實講啊。清遠雞種你食到咗都係6蚊嘅。呢個咧原來用尖米粉做嘅，啱先問咗個老細啦。咁佢做到好似個菱角咁嘅。水菱角係咪啊？水菱角應該我唔知啊。至於隔離呢個咧，老婆嘅咧就係、真係快唔過高。你睇下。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中山。咁啊，正如之前所講，我咧就會同老婆咧過嚟呢邊玩2日嘅。面前呢度咧就叫沙江墟啊，原來咧都係其中一個景點嚟嘅。因為我哋咁啱喺度停車咁啊，所以就過嚟望下啫。啱先咧有個叔叔講咧，呢度成100年歷史嘅路。哦，呢度係咁樣嘅嗱，我哋成日去趁墟啊。呢度係食嘢嘅，但係唔係啊？嗰邊都有賣衫㗎，過去嗰邊睇下啦。係啊，去市場睇下啦。係咁嘅，點解叫嚟沙江墟咧？其實就冇乜嘢，因為我哋諗住咧等陣晏少少去食燒雞，咁啊就一早出發。嚟到呢度，既然咁啱嚟到嗰度有得充電，咁啊充下電嘅啫。呢係電車嘅好處啦嚇，真係好慳。喺路上大概係高速費幾錢啊？36蚊不到。我充緊電，咁啊大概係用咗好少，用咗73% 嘅電嘅啫。大概估計15蚊到啦嚇。而家呢個時間電費都比較貴啊，1蚊6一度電。呢度都係有個市集嘅，但係咧同我哋早幾日啦去到番禺嗰啲比，確實呢度就梗係細啲嘅。咧呢度就冇返到去廣州啊、番禺啊、南沙嗰啲墟咁多人啊，但係其實咧都大㗎噃。嗱咁樣嘅喎，咁你啊同琴日清河市場比，因為清河市場係直頭就係一個市場嚟㗎，咁你冇辦法同佢比較㗎嘛。咧我終於睇到啦，先同我媽唔睇度使手電話，究竟呢度屬於咩地方？老婆問我，呢度屬於東區，係啦，即係我哋上次買榴蓮嗰度啊。呢啦，東區係好大嘅嚇，就唔係淨係嚟呢度買榴蓮嘅。嗱，琴日我哋去趁墟見到有茶壺，呢度又有啦。幾靚啲茶壺，35一個紫砂壺，有隻茶壺，梗係有埋呢個賣山草藥嘅啦，似泰國澤道澤啊，似啊，不過縮細咗10倍版嘅澤道澤嗰種感覺咯。咁啊，呢度應該冇衫賣吧？我估嘅咋，都係好多呢啲鋪頭啊，賣下啲山草藥啊，賣下啲手袋啊。對面啊賣下啲古碗啊，各種嘅嘢嘅，咁仲有好深入嘅喎。咁同埋咧，我知道呢個方向過去咧，其實係市場嚟嘅。我哋要唔要去市場睇下？諗唔到咧，內有乾坤添喎，真係有少少似咧去到泰國澤道澤嗰種感覺。咁當然啦，澤道澤嗰度就係啊，佢全部都係賣藥材嚟嘅。澤道澤就好多嘢賣嘅，同埋咧就會混亂啲。搞草都有清熱，仲要落啲瘦肉去煮先得嘅，又或者有田七、野生田七、麥冬都有啊。咁啊呢一方面咧賣藥材呢啲咧，又好似熱鬧過琴日去到清河市場喎。嗱，手袋啊，各種咁都有嘢食啊。哦，嗱幾大啊，係真係大喎嚇，真大喎，只不過人少啫嘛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同清河市場比咧，你單純抽起個市場嗰部分咧，淨係講開咧，呢度大過清河市場好多倍。咁同埋前面係市場，我哋都去嗰邊睇下。琴日咧買咗好多水果啦，好多。咁同埋琴日咧食嗰啲荔枝都幾好。大家有冇睇我上一集片片啊？嗰啲荔枝食落去都幾好，粒核係細嘅，啲肉係爽嘅，甜有啲好甜。
有啲就一般啲啦嚇，18蚊一斤。嗱又有橙賣啦，琴日我買啲橙塊金啊嗰啲。咁啊菠蘿啦，中山咧就要食菠蘿啦，神灣菠蘿咁青嘅係咪啊？13蚊兩個，同埋咧神灣菠蘿係細隻㗎嚇，咁嘅噃。我這裡有神水，要不要？咧呢度有榴蓮賣啦，不過啲榴蓮咧係開咗口嘅。前面嘅市場去行下市場啦，同埋架車未充好電，充好電再去攞翻架車。不過都好快，因為佢係國家電網啊，南方電網嘅充電樁嚟嘅，好方便啊！嗱，仲有20分鐘就結束㗎啦。咁啊，之前咧同大家吹水講過啊，如果翻到嚟國內咧買架電動汽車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嚇。其實而家好平㗎咋，好似我哋呢啲要上到高速咧，其實10萬蚊乜度就得㗎，而且咧不限戶籍嘅，據我所知啊，廣州不限戶籍。如果落到下邊其他市咧，你梗係要有個身份證明啦嚇，咁就得㗎啦。食菠蘿啊，買咗擺喺架車，等陣食完燒雞食好喎喂！我哋諗住等陣去食燒雞喎，我覺得好喎。嗱，有啲冇咁青嘅，呢個係10蚊。散嗰啲幾錢啊？切開咗嗰啲而家食3蚊一串，好啊！嗱，買啲3蚊啦。呢啲係切開咗嘅，3蚊啊嘛。係3蚊，3蚊應該係甜啲。 ，3蚊應該甜啲。多咧？嗱呢度勁啦，俾6蚊，咁啊攞個袋裝住，一人裝一個。等陣咧，我要食完燒雞之後先食。一陣間再食。係啊，你我而家唔食住，拎住喺手。菠蘿咧買咗啦，我決定就冇理由空肚食菠蘿嘅。至於佢就勁啦，佢咧夾硬空肚食所有嘢，腸胃咧其實都幾硬淨嘅，但係咧唯獨係第一餐我係要好小心，凍啊剩啊嗰啲我係唔敢食嘅。一食完咧就要去揾嚇，繼續行裏邊就係市場，佢有賣菜。我哋第一日通常都唔會買菜，純粹就係睇下咁嘅啫。咁前邊都仲有個市場嘅，應該叫做沙江市，錯叫沙江墟市場。咁啊嚟到而家咧過咗10點啦，咁啊都有街坊市民嚟買餸，到個地氈啦，4件套99蚊，唔知賣咩？茶葉啦，好多都有。食得好大。哦，呢個賣榴蓮88蚊一個呢一種，還有這種有29蚊8一斤，有啲係按隻，有啲係按斤咁嘅。嗰邊係再平啲。好多榴蓮賣喎，嗱呢一檔又有啦，羊角蜜呢度又有，但係咧呢度冇寫價錢，唯獨嗰個山竹就有寫咯嗬，10蚊一斤，虧本價。仲有哈密瓜添喎，5蚊一斤，都唔平嘅，甚至乎荔枝都有，但係就冇寫價錢。中山呢度咧係可以開摩托車嘅。反而咁樣咧，我覺得嗰啲電動自行車係會少咗，唔係冇都有，但係咧感覺上咧冇嗰啲咁橫衝直撞嘅，都係有嘅。咁同埋咧，電動自行車呢樣嘢咧，唔係話廣州啲人就特別中意改，其實外邊呢度一鬼樣嘅啫嚇。有蘋果啊、香梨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咁之前你都講過啊，嚟到上次我哋咪喺東區嗰度咧，咪買過榴蓮嘅，係真好食㗎。咁呢度都係算東區，會唔會喺嗰度攞貨咧？出奇啊嚇！哦，呢度就係咁啊，係啊，呢啲開咗口嘅，開到太大啦，呢啲開得太大，好乾㗎會變到。開就20。係20蚊一斤。過嚟咧，早幾日我哋咪喺高明嗰度咧，咪買過西瓜嘅。嗰個西瓜咧就唔算勁甜，但係咧就多汁啊，最緊要多汁嘅啫，唔甜我都接受到嘅。呢度係2蚊一斤大西瓜，超甜。呢度仲有啲菠蘿切開晒一袋袋嘅，10蚊一袋。嗰啲哇好靚喎，好黃喎，同埋好細隻喎。嗰度100%神灣菠蘿。黃好多喎個皮，方考慮我哋決定都係嚟買芒果。呢啲咧佢叫小金黃啊，5蚊一斤咁，同埋咧佢有嗰啲個外皮呢度啊，咧呢啲
咁樣咧，好似爛爛地咁咧，呢啲就得㗎啦。個上邊有啲黐手，有啲糖滲咗出嚟。試過。係好。嗰把刀喺架車啊！喺架車上邊咧係有把小嘅刀㗎，咁啊就可以去出去外邊批水果食㗎嘛。咁仲有嗱，已經充完電啦。今朝咧由屋企滿電嚟到呢度，咁12蚊2毫7用咗，加埋路橋費30幾啫，50蚊就嚟到呢度啦，幾方便。芒果有少少似上次喺深圳買到嗰種，係有少少似嘅。揾個雲吞麵食下好唔好啊？嗰邊啊喂！嗰邊似乎有啊，嚟到呢一段時間咧，感覺到呢度有一種好悠閒嘅感覺，唔似話翻到去番禺也好啦，琴日都好。點解咧？嗰啲廣州我講啊，嗰啲電動自行車會咁急啫？就佢急啫嘛。點解開得咁快啫？呢度唔係快得幾多啊？係嘛？咁咯，一種好悠閒嘅感覺。咁我而家開始有少少明白咧，點解咁多香港人願意嚟中山置業。但係有個小問題係咁嘅，中山咧佢工業都仲係比較多啲大廠，所以先頭我哋開車嘅路上咧係見到好多大貨車，而且咧嗰啲大貨車咧，因為通常佢唔係本地人嚟嘅，本地人梗係守規矩啲啦，外地人咁佢趕時間，時間就是金錢啊嘛，所以其實開得係會比較瘋狂㗎嚇。呢度就係市場嘅內部啦，好舒服喎，行得好過我哋喺廣州大多數我哋成日都中意去嘅市場啊。咁但係暫時係見唔到有明碼實價嘅，但係路面咧就好舒服，唔會話積水啊、龍津路啊嗰種感覺嘅。我哋依家咧其實係想揾少少嘢食下先，行下先啦。哦，嗱呢度有嘢食喎，呢度有呢個係食咩啊？睇下，我仲以為食餃子嘅添。如果係食餃子啊、雲吞啊，可以坐低試下。不是的。我啱先講，佢話呢個市場好乾淨、好整齊啊，全部都係賣肉嘅。係啊，連嗰啲燈都冇。而家廣州咧嗰啲賣肉嗰啲啊，舊年10月咪話全部唔俾用嘅，而家好多偷偷摸摸又用翻啊，好乞人憎㗎。好多時候咧，佢哋會用一種咧人眼睇上去咧睇唔到紅色，但係咧喺我攝影機度係睇到嘅。包括呢啲都仲有少少紅。牛肉係60，碎腩50，都係高明平喎。係，大家睇到㗎啦，就係中間隔咗一閘啫嘛，係咪高明嗰啲平啊？呢度咧就貴，差唔多10蚊都有，都唔止啊，係嘛？43、45，如果你買得多啲，仲可以同佢講價。呢度有50幾60我都見到，有大椰子賣。好大隻椰子，老闆娘喺度斬緊椰子。只要我哋想揾個雲吞麵食下，真係揾唔到。都大嘅，其實個市場唔係唔大啊。先頭我哋停低部車嘅時候咧，今日咧嚟呢度咧係老婆揾嘅。佢話：哎呀，點解咁嘅冇人嘅？唔係啊，嗱，真係墟嚟嘅。天河市場咁大，有咁大，但係冇咁多。冇咁多人，有清河市場咁大，但係冇咁多人。唔係清河市場大啲嘅，清河市場大啲。呢度咧就終於見到有啲農民阿姨攞啲蔬菜出嚟賣嘅地方啦。係啊，咁但係今日第一日我哋又冇嚟買菜㗎。聽日傍晚晏晝先至翻去嘅。呢度又有菜賣嘅噃。時間咧，我哋終於揾到類似一啲有餐廳嘅地方啦嚇，簡單食個雲吞麵都好啊。但係睇上去冇雲吞麵，都係外省菜啊。呢個沙溪牛肉賣牛肉嘅，呢腸粉都好啊。冇開碟腸粉。哇，好生意到不得之了。如果喺度開碟腸粉，前邊就叫煲仔飯鴨仔飯嗰啲湛江菜啦。呢度南昌拌粉，好辣嗰種啦。人口係冇廣州咁密集，老婆都講緊，確實係啊，多人到咩咁啊？嗰啲車全部塞晒條路㗎。有鴨仔飯啦，哇！10點半就開飯啦。桂林米粉、螺絲粉呢條係食街嚟㗎啦，但係就早餐時段應該已經過晒咯。如果真係要食嘅，我諗淨係得呢一檔咯。係啊。即係冇嗰種啊？冇啊，冇腸粉，見唔到。呢度咧又發現呢個，琴日我咪食過咯，
正宗港口排骨飯，但唔係呢個牌子嚟啊，即係應該係一種風味嚟嘅。咁噶噃，呢度又有喎。睇嚟咧，琴日我應該食得都比較正宗，唔知啊。呢個正宗港口排骨飯，過呢度咧又睇見嗱，佢呢個叫做御景灣花園，但係咧就2004年竣工，5套在售，即係佢嘅成交量不是太大啦。8000蚊一平方米，買一啲二手噶嘛，而家全部都係二手啦，冇新嘅呢個。都係8000都，係咯，咁樣樣咯。肯定唔差呢啲就，唉，因為依一種隔離有市場，低密度小區屬於呢啲二手嘅90方，可以啊，全部通透嘅。夠光猛。梗係啦，以前呢種屋嘅反而佢會通透，南北對流嘅喐下只係。南北對流啊，就係冇電梯可能，3000都有。高明冇得講嘅，嗰啲咁殘咁舊嘅。咁同埋咧，佢物業就係公寓住宅大屋咧係商品房嚟嘅。咁即是話咧，即係唔係公寓啦，簡單啲嚟講就係唔係公寓嚟嘅住宅嚟嘅，綠化率20%，幾好啊！除咗先頭我哋睇嗰個咧，仲有好多半嘅，即係都係呢個御景灣花園80萬。最貴唔講呢個最貴，講呢啲80幾萬咯，有啲係9000幾蚊一平方米，咪寫咁寫啫。到時你去到仲可以講價噶嘛？係啊，有乜理由88平方仲貴過呢個100平方啫？肯定仲有價講咧，85萬，到時講到佢60萬都得㗎，講到好似就買咁啊！唔買先至咁講嘅啫嚇。另外咧喺呢度啊，如果要去中山北站，即係城軌站，唔係高鐵站啊嚇，好快啫喎！揸車講緊係12分鐘，你打架車去即係12分鐘就到得到啦。但係幾舒服嘅，我哋去過咁多個城市裏邊，老婆講過，佢講笑嘅咋。佢話：如果真係有揾個地方退休咧，中山都係一個唔錯。咁啊，其實我自己咧經過呢1-2年咧，咁啊周圍去拍攝影片啊，發現咧有好多地方都幾舒服嘅，但係中山咧就更休閒一啲，同埋咧嘢食方面咧係會比其他地方要多嘅。喺大灣區即係廣州、順德以外咧，喺大灣區咧啲味道係比較適合我哋嘅咁咯。咁啊，接落嚟咧，我哋上車唞一唞，就過去食燒雞，因為冇食早餐，我直接過去食燒雞。近30分鐘嘅車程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又係老婆揾出嚟嘅，呢個叫麗苑農莊，但係咧好似未開門喎。不過重點係呢度超級大、超級大同埋超級大嘅。可能隔離嗰度有隻雞嗰度啊，我見到嗰個師傅仔喺度上菜，咁應該係有嘢食嘅。呢個叫龍都菜館，咁啊佢度就係成個地方嘅大名咧，就叫做麗苑農莊。
呢度整金錢圈啊，土雞蛋卷咁嘅噃，環境好舒服喎，哇，好悠閒，好安靜，超悠閒，超安靜。至於呢度咧就係啱先阿師傅仔上菜嘅地方，我哋入去揾個位食嘢啦。已經差唔多12點啦，11點42分，我哋咧就座個餐廳咧，就而家呢個時間梗係客人少啲啊。其實咧，包括我哋在內咧係有3台客嘅。係食咩話？呢度食燒雞啊，好多嘢食嘅，又有粽咁嘅喎，燒雞、燒鵝、燒魚絕睇下。哦，佢係咁嘅，金牌荔枝柴燒雞鑊，180一隻，唔平啊！講清楚先。咁仲有呢個紅燒乳鴿36蚊一隻。咁雞啊、牛肉啊，哇！紫蘇浸新鮮牛肉呢個好吸引喎。土油又有。咁燒鵝70蚊一例，燒鵝我反而唔係好想食。如果唔食燒雞咧，就食乳鴿咧，就肯定唔食燒鵝噶啦。燒羊排180，又要等40分鐘嘅。有下邊呢一個荔枝柴燒走地雞都可以考慮下，平少少78。此之外仲有好多美食嘅，嗱，撈豬肚啊，呢個係沙溪豆豉餅蒸海蝦66蚊一例。咁甚至乎仲有煲仔飯啦，超多喎，河蝦蒸魚都有嘅。呢邊就釀辣椒啦、辣牛肉啦、鯪魚球啦。咦，先頭好似有嗰啲粽嘅，揭過嚟咧就係呢個啦，龍刀驢兜粽。哇，好多，好大份喎，28蚊一條。咁下邊仲有一個手，反而呢個我唔係好想食啊，呢個我唔係好想，呢個或者呢個係啦，呢個。呢度仲有嗱，呢個樣樣都有，好啊，呢個好啊，係加個燒雞，咁啊再唔夠加個青菜，咁啊仲有傳統喜慶葉仔。中山啲嘢食係幾有趣嘅，仲有炸番薯添，20蚊半打，金銀滿屋煎堆48蚊一份，多嘢食啦。呢一講下交通路線啦，先頭咧我哋就喺沙江區。咁咧就喺沙江區去中山北站就近啲嘅，咁啊呢度係會遠啲，呢度好近沙溪鎮㗎。咁咧喺呢度，如果要去中山北站城軌站揸車嘅話咧，係需要18分鐘。咁如果係打車嘅話，係需要24蚊左右，18分鐘嘅。另外咧喺呢度啊，原來要去石岐步行街，應該咁叫啦嚇。好鬼近嘅啫喎，中山步行街揸車去19分鐘。嘅計劃係咁嘅。今晚會喺步行街附近住，到時慢慢睇下去邊度住啦嚇。食飽飯就要去酒店㗎啦。咁聽朝喺步行街附近食個早餐，就會落去板湖嗰邊買海鮮，同埋食海鮮嘅計劃係咁嚇。咁至於實際情況咧，到時再算。咁我哋而家點好餐嘅？呢度離板湖有幾遠？等我睇下先，都唔近嘅。哦，好近啫喎，11分鐘啫喎，好鬼大。係啊，呢度就係沙溪鎮，呢度咧就係步行街，呢度中山北站，再上咧就港口咁咯。咁啊，再上咧就已經係順德㗎啦嚇。咁啊就不講了。嗱，呢度係萬頃沙，我哋咧第一道菜就上咗嚟，就係個燒雞。點解影住呢頭咧？費事影住個牡丹嘅。呢個係攞個籠送上嚟嘅，呢個係貴啲嘅土雞係嘛？180個款係嘛？幾得意，雀籠嚟嘅呢個係，同埋咧原來係有師傅過嚟撕嘅，咁我哋咧準備定㗎啦嚇。咁同埋咧，先頭喺等緊食雞嘅時候咧，我就睇咗住嘅酒店，咁啊呢度咧但係都有麗豐酒店嘅，咁我決定住嗰度啊。嗰個容後再講，食咗隻燒雞先，等阿師傅過嚟。同埋先頭咧，我以為喺餐廳冇乜人啊，哇！而家已經好多人咯喎，咁同埋都有旅遊團㗎噃。咁至於咧，阿靚女咧就幫我哋處理咗隻雞啦。攞出嚟。哦，攞出嚟，嗱，梗係要攞出嚟啦。個籠只不過係一個裝飾物嚟嘅啫，要專門要阿靚女嚟搞先得㗎。咁同埋咧，呢個雞翼呢部分燒到咁咧，就知道唔係齋燒㗎啦嘛。專業嘅果然唔同啊啦，爆晒汁咁嘅喎，勁喎。哦，大雞髀，勁啊！哇！放喺度，然之後整。哇！好多醬汁啊，流晒出嚟喎。
唔知我哋食唔食得晒喎？哇！要好專業先，好熱嘅嗰隻雞，阿靚女咧要戴翻個白手套。你唔戴手套唔得嘅，肯定唔得。好多汁喎隻雞。係啦，爆晒汁。呢隻咩雞啊？清遠雞。哦，清遠雞種，明白。好，唔該你。啊，大雞髀啊，勁啊！食完都飽咗啦，我咁講。咁啊，再嚟咧，仲有呢個粽都到埋嚟啦。呢個係咪叫爐包啊？爐兜粽係爐兜粽。好啊，靚女喺度包緊，我哋試下。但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就要食個大雞髀先啦，好誇張嘅喎，要戴翻一個一次性手套咁嘅，乜嘢醬汁都唔需要，成隻雞髀。下邊咧就有好多醬汁嘅，下邊仲有啲血水啊！因為我哋廣州人就知道啊嚇，其實咧嗰啲已經熟咗㗎啦。如果要全熟㗎啦，老晒㗎啦。全熟就老晒，尤其咁靚隻雞，係咪先？試下呢個先啦，個燒雞髀超級脆，燒雞嘅皮超級脆，爆汁。咁佢都算肥啊，老實講啊，清遠雞種嚟嘅。佢一攞搣嘅時候咧，嗰啲雞汁咧，全部灑晒喺個台面，呢個就係啱啱撕出嚟嘅雞。咁啊，佢同我哋撕到好大嚿嘅，唔用鉸剪，用手撕，超級脆。今朝咧，我哋唔好食早餐，先頭咧一來又真係揾唔到，其實後尾揾咗一間嘅嚇，我哋都諗下早餐都係唔食啦，留翻個肚過嚟。嗰啲雞嘅品質都唔錯，呢隻貴啲，100好似係咁啊。嗰隻都78啦，試下呢100蚊。我要睇下。雞種啊。呢個雞種唔同埋多個籠咯。外邊呢度咧啲皮係好脆嘅，裏邊啲肉係好軟嘅。同埋佢唔算係肉肥雞喎，少量肥雞呢度見到咁多。燒乳豬。都話成隻燒乳豬咁樣。老婆喺度講緊，仲有燒乳豬食。哇！好硬啊啲骨係咪？唔係嗰啲好輕鬆就搣得開嗰種雞髀嚟嘅，哇！幾多肉，隻雞髀咧唔知行過幾多路㗎，嗰啲肉咧係比較緊實嘅，就唔係話一咬就咬得開嗰種嘅。仲喺度講緊呢隻雞，如果翻到廣州咧，佢就會變成一隻白切雞，有道理嚇，肉汁又夠多，雞種好緊要，非常美味。佢咧係冇乜點醃過，即係調味料唔係好多嘅，食得到雞嘅原味，即係雞有雞味嘅。正如先頭所講咧，食到呢部分，我感受到嗰啲雞骨咧係好硬嘅。近期咧，我哋食過幾次靚雞啊，番禺嗰次都算幾好。唔係，即係靚雞攞嚟我做燒嘅。一般做燒雞都係攞啲比較，唔係，一般做燒雞都係攞啲冇咁好品質嗰啲啊。呢個咧就品質係唔錯，靚雞嚟，就唔係雪藏雞，甜好味味。不過咧，搣雞肉嗰個靚女咧就好似有少少心急。呢嚿雞胸肉歸我啦，不如再點啲渣，下邊嗰啲雞汁咧超美味，同埋咧唔算太鹹咯。骨頭啊！佢又想嘗試下有骨頭呢部分嘅咩？係雞翼。雞翼啊！雞翼幾大隻，連埋一齊搣出嚟。一定要掂呢啲肉汁。嗰啲味道咧喺晒啲肉汁嗰度。即係好似燒鵝入邊嗰啲。好味，果然不錯。唔會喎。啲汁有少少鹹，比先頭雞髀會鹹啲，咁啊因為啲味喺嗰度啊嘛，佢就唔會話靠抹到好多啲粉啊咁樣，佢令到佢好鹹嘅。啊個皮咧超好食，落嚟試下隻雞翼。其實咧，除咗雞髀以外咧，我最期待呢個燒到好乾身嘅，就係呢一部分超好食，好食過上次去番禺食到嗰個。番禺嗰度有番禺嗰度風味，嗰度係炭烤嘅，但係呢度就雞種啊會再靚啲嚇。嗰度咧就雞種係冇呢度好，但係如果講到烤製嘅辦法，即係處理嘅辦法咧，我就中意嗰度多啲。好食啊雞翼，呢係雞腿嚟㗎，又唔會太肥，骨又夠硬。
肉肥雞咪一搣咪搣得開咯。係啊，嗰啲雞啊，即係好似三母啊嗰啲食雞嗰啲啊。食乳鴿咧就要一搣就搣得開，夠嫩啊嘛。食雞咧就最好咧就要有啲日子，即係佢唔係速成嗰啲啊，都有味，果然燶燶地嗰種感覺好好。燒嘅烤嘅佢會更均勻啲火力，到呢隻雞嘅火，色水幾靚燒到，好脆嘅啲皮，忍唔住仲要食係嘛？哇！哦，邊呢度呢肉，哦咁啊再嚟咧，連呢個嗌都送埋嚟嘅。乜唔係揾嘢包嘅大佬？咁嘅噃，喺度挖緊嘅雞架裏邊嗰啲肉，呢啲都好食嘅。係佢就係咁樣幫你搣開就算。包晒汁。係。呢嚿啊，呢啲邊呢啲冇。你嗰肉肥雞冇呢隻嘅。係。呢啲肉咧，即係白斬雞做白切雞都得嘅呢隻。好滑啊啲肉，係。好滑啊！豉油嗰嚿，食住咁多先啦。接落嚟咧就試下呢隻粽啦。咁啊，我係好中意有鹹蛋黃嘅粽嘅，同埋咧有少雞汁喺下邊，會唔會更好食咧？話唔定嘅噃。多到端午節梗係食啲靚粽啦。咁大隻鹹蛋黃，鹹蛋黃漏晒油咁嘅。佢同肇慶啊，又或者台山啊、廣州啊嗰啲粽唔同嘅。下邊嗰塊葉咧，啲味唔同嘅喎，都試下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咧雞啊配白飯係會更好嘅。咁但係咧呢個咧現場做嘅喎，睇住佢咁啊，梗係做好啦，唔係我哋落單先做嘅。佢嗰啲糯米咧會更緊實、更糯㗎，更黐嘅。雞已經成晒，係啊。我食啲甜嘅先。雪咗一嚿咁嘅，都唔算太鹹，甚至可以講係完全唔鹹。佢唔會有嗰啲鹹肉粽，唔係五花肉嗰啲擺喺裏邊嘅。好食啊呢個！甚至連個鹹蛋黃咧都唔係太鹹，不過咧佢裏邊嘅綠豆又唔算太多。我咧如果多啲綠豆咧，就我更喜歡啦啊！接落嚟試埋呢個。曾經有一次嚟中山，我買過嘅，咁咧係好黐嘅，唔同嗰個係嘛？手油到咧。哇！咁樣嘅喎。大佬。哦，似唔似一個怪物咧？你哋係乾瑤柱嚟，老婆試過鹹嘅，佢話個賣相就一般啦。其實咧呢啲好清熱㗎，同埋裏邊啲餡料咧係有啲蝦乾，外邊呢度咧就偏甜嘅。裏邊咧就有少少鹹，係幾特別嘅嚇。甜嘅嗰日原來鹹甜。飽最終埋單170蚊，性價比高。嗰個雞咁鬼大隻，不過後邊呢兩款點心咧就有少少油膩感啦嚇。咁啊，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去食啲糖水啦。至於呢度咧就喺度包緊龍兜粽，龍兜粽啦，好大隻嘅，咁大隻粽。係啊，佢哋就少啲綠豆嘅，都係紅豆。有栗子係嘛？48蚊呢一款。先頭我哋就要28嘅啫。哦，有栗嘅喎。經過10幾分鐘嘅車程，終於嚟到沙溪村呢度啦。咁啊，食飽飯，食個菠蘿啊，佢唔算好甜嘅喎。成500幾蚊。咁咧，我哋咧要去食糖水嘅鋪頭就喺前邊嘅。呢度咧就有啲村嘅感覺啊！呢度咧應該就係沙溪村嚟頭。點解我哋會嚟沙溪村咧？就係諗住
先頭食得咁飽飽滯滯，買杯涼茶飲下嘅啫。咁我哋已經揾到個餐廳嘅。其實咧嚴格嚟講都唔算涼茶，食甜品嘅。呢個菠蘿咧好酸，如果唔係因為飽飽滯滯咧，就太酸。要食糖水嘅地方喺呢度喎，咁嘅喎裏邊咧又係老婆揾嘅。今日咧所有都係佢安排去邊度嘅，我揾咗嘅。嚟到呢度有個大祠堂，同埋咧其實我咧過嚟之前咧都有睇社交媒體嘅，前邊嗰個食嗰啲包點啊都係好出名嘅，方便起點。門面咧不是太靚，但係裏邊咧啲嘢食係中山人話由細食到大嘅。咁至於呢度咧係胡氏宗祠，仲起緊啊，胡氏姓胡嘅。至於前邊咧就係嗰啲彎彎曲曲嘅村路啦。食緊菠蘿嘅時候咧，老婆問當地嗰啲村民阿姨咧都推薦一間方便起點嘅，唔知人哋賣晒未咧？就係呢度啦。咁啊係真係好出名㗎嚇，但係咧佢係賣羅兜粽啦、茶果點心啦、粥粉麵咧，我哋先頭全部都食過。咁冇辦法㗎嘛。雲吞麵，早知今朝過嚟食雲吞麵啦。揾到我啊！點心啊，有種啊，我哋食啱食咗。點心種嗰啲幾好。方便起點啦，咁啊揸車入嚟都好方便嘅。今日咧真係捐窿捐罅揾嘢食啦。咁我哋揾嗰個叫冰凌食店，會唔會前邊有堆人咧？食甜品嘅啫喎。係啊，食甜品嘅咋，嚟到先算啦。呢班人喺度等咩咧？我以為佢哋喺度等甜品食添，唔係嘅，係呢邊嗰度啊，咪有啦，就喺個祠堂隔離咁樣食人哋嘅甜品嘅喎。呢個冰凌食店就喺呢度啦。沙溪祖廟，我坐喺門口食咁得意嘅喎。個老婆咧就話我熱氣應該要飲涼茶，咁啊同埋咧一樣都係有廣州人開車過嚟呢度食嘅，咁得意嘅噃。個環境就係咁嘅啦。萬苦終於揾到啦，冰花菱角仔我要食一個，同埋仲有湯圓，好啊！喂，呢度咧係自己寫食乜嘢？除此之外，仲有蜆肉粥啦、粉腸蜆肉粥啦，哇，夠晒特別，好多蜆肉粥嘅。咁啊，仲有粉麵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咁我哋嚟食甜品啊，糖水雪耳、西米露啊，椰汁西米露。都有喎，豆撈湯圓。如果早餐揾到呢啲地方啊，之外咧，仲有呢個叫做乾撈雲吞，8蚊。我哋嘅嘢食到咗都係6蚊嘅。呢個咧原來用尖米粉做嘅，啱先問咗個老細啦。咁佢做到好似個菱角咁嘅。水菱角係咪啊？水菱角應該我唔知啊。至於隔離呢個咧，老婆嘅咧就係呢個咩椰汁雪耳係嘛？咁嘅喎，好食啊！咩味道咧？煙煙韌韌嘅，煙韌韌，哦，係喎，煙煙韌韌，食落去係煙韌咧，就係食完燒雞整碗呢啲就正啦。咁佢個底咧，呢個咧係黃糖煲出嚟嘅糖水嚟嘅，雪耳有啲椰汁係嘛？哇！呢個仲凍，呢個雪耳呢個，不過我真係中意我呢個多啲。你嗰個幾好食。我呢個就不過有椰汁啊，個果知咩味嘅？6蚊雞。果然好特別啊！呢個，因為我哋今日去咗食燒雞，咁其實都啱嘅。但係如果講到如果食小食咁計咧，呢兩間就要一齊嚟食啦。喺門口間食個粽，嚟呢度食個糖水啊！食完一餐啦，食個糖水幾好，夠甜又唔會太甜，好矛盾啊！接落嚟隔離都有個祠堂啊，個糖水鋪隔離嘅啫，咁嘅噃。呢個叫做共沐神恩，拜神嘅國泰民安。咁門口有幾張酸枝台椅擺喺度，係咪酸枝咧？紅木啦，紅木嚟嘅啫。呢度咧就係沙溪
沙溪祖廟港頭咁啊，港頭沙溪祖廟，調轉咗嚟讀。錢啊添完啦，咁啊睇下呢度嘅歷史啊。沙溪祖廟位於港頭之東，始建於明代，即係明代開始。叫得祖廟嘅就都係比較耐歷史。係祖廟就比較耐歷史，呢度姓胡姓居多啦。啱先出邊有一個胡氏祠、宗祠。冇錯。最後一個環節咧，老婆就話帶我去飲涼茶。咁啊，去外邊飲完涼茶咧，接落嚟咧，我哋就會去翻上酒店㗎啦。翻上酒店嗰度咧，應該會擺下一集嘅嚇 room tour 嗰部分。咁我哋都會喺翻沙溪呢度住，因為呢度咧上去步行街又唔係好遠，落去下邊我哋諗住去板湖，其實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嘅啫，就唔似話去到下邊南朗咁開9個字車，真係攞命啊嚇！有呢個佛山人啊嚇，佢又開車過嚟呢度食添喎，開部咁嘅車仔50宏光 mini， 呢啲咧就係我所講話買部車仔咁啊過嚟呢度飲飲食食好方便嘅啫。咁啊呢啲咧即係性能係梗係一般㗎啦嚇，但係勝在一個咩咧就係平。呢條街得意啊，叫番薯街，番薯街啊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有嘅沙溪祖廟啦。左邊咧就係冰凌食店啊，後生食得好開心。呢條村咧都原來仲有好多古屋㗎，港頭村啊就唔似外邊嗰啲咧咁多高樓大廈，唔係高樓大廈，其實中山呢度咧好多都係廠嚟嘅啊！我哋揸車過嚟嘅路上咧，亦都見到好多貨車，反而咧佢嘅製造業應該係比較興旺嘅，咁但係咧商業即係嗰啲寫字樓啊，又或者做貿易公司啊嗰啲咧就少啲啦。呢度就居民樓咯，村嘅感覺。係喎，仲有大芒果，好大隻芒果，行過揸車經過要小心啲先得。不過呢啲應該唔會太甜㗎啦，全部都係呢啲村屋嚟嘅。呢度叫塔園大街。咧夏天已到啊，今年已經聽到啦，就係嗰啲蟬叫啊，啱先聽見嗰啲蟬喺度叫咧，講明夏天已到。就喺度講緊呢條街咧，就係飲涼茶㗎啦。係啊，我喺社交媒體睇見平安堂呢個其中一個，咁其實咧就黃振龍長子黃志強嘅嗰啲唔講啊。隔離寶芝林涼茶，咁啊可能我哋試下嗰間。呢度咧就應該係成條村最熱鬧嘅地方啊！咁啊車啊各種啊都有啦。呢度叫達德路。呢個寶芝林啊，前邊啊買啊金啊，然之後都係啲村屋咯。買涼茶飲，逢星期日一律4蚊，咁今日就唔係4蚊嘅，呢個係5蚊咯。5蚊一杯，6蚊一支。熱嘅，梗係熱㗎啦。清熱養顏五花茶有冇啊？你要咩啊？我哋咧10蚊俾咗，因為咧食完燒雞就要飲翻啲燒製茶咁解嘅啫。嗰邊咧就車來車往，就係先係我哋經過嗰度咯。呢度仲有銀行添，幾方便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就一般啊，當鐵觀音咁飲嘅啫。係。唔使咁太涼嘅。咁涼嗬。兩杯都唔使話太涼嘅。呢個係五花茶後邊酸梅湯，就係咁啦。五花茶就熱嘅，酸梅湯就凍嘅，隨便啦。我飲下呢個酸梅湯，酸梅湯就當糖水咁飲嘅啫啊。夠晒味。
已經好夠味。好燒滯嘅。老婆叫我飲下呢個五花茶，我飲晒佢啦五花茶，係有少少甜。唔係想再嗰隻清好啦。咁咪涼茶飲過啊，燒雞食過啦。我哋接落嚟咧就會翻去酒店，其實喺附近住啫。咁究竟係點咧？酒店等陣 room tour 咪大家咪知咯。咁我會喺下一集見到嘅。咁啊，幫忙 share 我哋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。繼續後邊行程，下集見，拜拜。所有車線都可通行，前面交通燈直行，前面路段限速40。